節諧劇節目，係由鄧寄塵先生擔任播演嘅。今日嘅劇名係《賭大膽》。哇！估唔到喺呢度見到你，係啊，入去賭馬。神佬，原來係你啊！開啊！我邊度有錢入去啊？唔講話買生馬，冇咁嘅本錢啊，而且亦冇咁嘅本事啊，係嘛？第二個就唔知啫。啊，你就梗知嘅，你睇見我着得咁企理。咁以為一定有行咁係咪啊？哎呀，你都唔方話唔知我嗰碟米嘅咧，就係咯。所以我敢言至覺得奇。嗱，你明明就冇行噶，係嘛？唔係話得罪你啊。除咗呢套最企理最光鮮嘅單吊西之外呢，我可以得罪你呢，絕無所有嘅。咁你但係忽然間企喺呢個馬場門口咁行來行去。我以為你忽然間有咗行咁咋，現在未有行。不過我行來行去呢，就係想碰機會，咁會有行嘅。咁啊係，嗱你呢，成個生成好似大亨咁樣，係嘛？又識得闊佬多，咁你喺門口截住佢哋呢，整住多少，我睇總會得嘅，係嘛？不過我耳仔底噶啦，嚇。我今日死跟住你噶啦，坤哥。唉，你真係低裝啦，神佬，好跟唔跟？咁多人都唔跟你跟我向相識嘅有錢佬整住多少？呢啲就係自笨嘅手段。哦，咁你頭先又承認話行來行去有機會碰嘅，咁你自己又駁自己，我碰機會。哎呀，就係唔係話向嗰啲咁嘅相識闊佬嚟捧。我就亦唔係話向相識嘅揾，所以揾食呢就行遠啲。哇！我真係唔明白你坤哥。嗱，我就唔敢跟住你啦。如果咁，原來你企喺呢度來來往往咁，我明啦。你做扒手咧，係咪呢？打人荷包你喂，係嘛？犯法噶噃，因住坐監啊，大佬。一次捉你唔到，第二次都穿煲撞板噶噃。我以為你又冇制啦，混賬！你真係得罪人我唔係做插手。哦，咁你又唔係插手，又唔係成，咁你出邊弄啊？總言之，呢啲嘢呢，就天機不可洩漏，我絕對唔會做到扒手咁低裝嘅。不過我嘅目的亦唔係話大貪想整住10度8度呢，同你入咗去啦，咁我就有辦法噶啦，話你知啦。你仲話唔係大貪，10度8度就唔算少噶啦喎，少係少之又少呢。神佬，你就係太小氣，枉費人哋話你散過成幾廿萬銀，你本來唔係咁噶，咁不過今時就唔同往日，一時時唔同嘅，君哥，往日點同今日呢？現在大為艱難。咁我認為呢，拉人整住10度8度呢，已經就唔係輕易嘅。咁何況你仲話唔識嘅添。唉，看邊種人嘅啫，有錢嘅人，愛面子嘅人，咁咪嘥10元8塊呢，唔算話點嘅。叫我同你而家呢揾10度嘢，就自然係話難啦，係嘛？你睇下嗱，幾多人入去賭馬係嘛？個個身都有水至入去嘅喎，大佬。
咁啊，梗係咧，使乜你講啊？不過人哋有水就唔關我哋事，佢唔會話可憐你俾啲你噶嘛。嗱，老實講，我個荷包啊得5粒嘢嗱，喂，你千祈唔好指意我就不過即係舊時就有鋪咧鋪草皮印，咁咪散咗份身家，硬係都仲唔甩得呢鋪印咁解，咁啊唔入得去咯，都嚟門口睇下咁嘅咋。啊，你真係好似讀古文嗰篇吊古戰場文咁上下。嗱，喂，神佬，你唔好出聲，聽住，聽咩啊？你咪嘈啊！聽住聽住前頭嗰 pair 傾偈啊，唔好嘈啊，又聽我咯。陳啊，陳，喂，你今日預備點買法啫？你有冇 tips 啊？你咪個又學上一場咁亂買一通噃，我戥你肉赤噶喎，咁輸法傻咧。阿 Annie，呢趟唔同啦，我場場馬咧都有10拿9劫嘅 tips 咧，然後至嚟贏咗，我買條珍珠頸鏈你戴啊！未登天子位，先試殺人刀。你連買都未買，又搞到話送條珠鏈過我，有把握嘅，冇把握我又唔講啦，係嘛？係我就咁講啦，把你啦，哎呀，咪俾埋晒啲唔好嘅兆頭過我至得噶。神佬啊，神佬，你離開啲，等我向呢位老伯埋手嗱，你唔好出聲啊，得咯，我行埋去啊。陳大伯，陳大伯唔見來好好嘛？你係邊位啊？面口就好熟，不過對唔住，我唔記得你，你尊姓大名啊？陳大伯，你真係貴人善忘呢，我就係你舊時嘅伙計阿黃坤啊嘛，我跟你成3年長，不過亦都咧隔咗成10多年啦。幾好嘛你？好咧就唔嗌住你阻住你啦，陳大伯啦。你有女朋友喺度，咁本來呢我不便講嘅，但係機會難逢，我唔開口啊唔得，咁咪逼住開聲嘅啫。咩事呢？我有啲急事，咁差10蚊到就搞得掂啦。唔該你乃念下舊情，咁借住俾我先啦。咁啊點得啊？喂，我冇喎。你連10蚊都冇？真唔真啊？唔係啦，我俾嘅咧，老陳，左頭左勢貪意頭咩？又唔係多，算買2張啫嘛。好啦，嗱，我10蚊我行先步啦，再見。好，再見。嗱，神佬啊，嗱，咁咪成功啦。係你舊東家當然得啦，有咩奇怪啫？你啲癲嘅，你估真係我嘅東家嚟咩？我唔識佢噶，唔係舊東家嚟。咁你點解識佢個姓又姓呢？我聽見嗰個女人叫佢老陳啊嘛，咁嗌佢做陳大班咯，就包佢唔嬲噶嘛。咁而且當住女人面前借10皮就梗冇失拖噶嘛。嗱，咁咪得咯。嗱，冇問題咧，係嘛？2個人入去原來咁啊，又算你叻，咁而家入得去咯，梗係咧，揸住10幾年仲唔入得咩？行啦，去啦。喂，斌哥入咗嚟冇乜癮添，反為嗱，人哋又有份買馬，
咁至高興嘅啫。我哋冇份買馬，邊隻馬跑第一喎？與自己無關嘅。先頭呢，將啲錢去嘆下茶，食翻個常餐，係嘛？咁仲好過啦。神佬，真係你啲賭人呢又發啦！人哋賭係人哋嘅事啊嘛，我哋又有我哋嘅事啊嘛。咁我哋有咩事啊？有，你幫我手咧，冇錯嘅。嗱，而家呢，就已經跑完第5場啊嘛。咁你睇下，以前嗰4場嗰啲買唔中嘅標啊，你望下，掉到滿地都係。咁你幫我猛執咁就執得呢越多越好。咁知慳識儉啊你你執翻去拎去透火並抑或敬惜自己啊你？呢啲又係天機不可洩漏，你咪嘈咧！你總之硬係見到地嗰啲人哋唔愛嗰啲買咗嗰啲馬標，你哋就執；見到就硬係執，執得一沓你就交俾我。哎呀，我真係唔知你搞咩鬼，執下煙頭都話整翻去啲百鳥歸巢嚟嘆下。執埋人哋掉咗唔要嗰啲生馬嘅馬標啊！有乜用啫？坤哥，你執啦，係我都執緊啦。嗱，哎呀，對唔住，師奶，一時唔仔細，機會踩出嚟。錯啊！而家你撞鬼咩？你都唔帶眼嘅，機會整爛我哋玻璃絲襪添啊！你而家發神經啊？對唔住，話啱掉咗個沓唔中嘅馬標，你又嚟執啦？師奶，咁都鬧？你又橫掂買唔中，咁你又橫掂唔愛，又橫掂掉嘅。咁我其實好心，我唔想整污糟呢笪地咁啫嘛。咁我有我執，你有你掉落地，咁於你又無損嘅，師奶。你機會整親我哋襪咧，仲話於你無損，仲話於我無損吓？我都已經話咗對唔住咯，咁咪算啦，係嘛？一個人知錯能改，咁乜事都冇啦啩？你都話啦，幾乎啫。係嘛？未曾整出你對襪啦，好在未啫。如果唔係，我要你賠添啊！阿師奶，我真係睇唔出你咁啷禮，保佑你場場都輸，等你掉多啲廢標俾我執。猜過你撞鬼你死佬，你把口真係咁衰嘅，正講咁毒嘅。咁鬼叫你鬧我咩？死佬，睇你都算俾面啊！話你我睬你，唔鬼睬你添啊！算你精，神佬啊！執得幾多張啊？好多啦！阿坤哥，你唔值得啊？點唔值得啊？嗱，執銀紙都話啦，人哋霎下氣，抵啊，搵錢啊，係嘛？你執埋啲人哋唔要掉落地嘅廢標，咁點值得啦？人哋爭執呢？你真係夠神啊，各位！唔怪得你個花名叫神佬，呢啲咧真係有中錯狀元就冇改壞名嘅，你都懵嘅。呢沓廢標唔係即係銀紙銀紙梗係啦。我話你真係入天堂院至得啦。如果你咁，你咪嘈啦。嗱，睇住啦。嗱，嗰個阿婆嚟啦，唔好嘈啊。麥太，麥太，咁啱啊！嚟咗好耐啊。中咗幾多場啊？撈嘢啦，麥太。阿君哥。我影3場就撈得2撇零嘢咁啫嘛，你呢？我係咯，唔好講咯，你啲貼士冚唪唥崩晒，你睇下我嗱呢沓嘢呢，你又明啦係嘛？而家冇嚟用處，掉咗佢又唔多捨得，哎呀，菜乜真係咁大沓啊？咁咪就係，咁你唔係輸好多，多就唔係算多，阿麥太唔見咗3000銀到咁啦，本來呢唔算交關，不過今日我諗住呢實贏嘅，所以我就帶得錢少，點知事與願違，冚唪唥爆晒啲熱門，咁而家掛清，咁但係下一場呢，我自問好有把握，咁但係又輸乾，咁翻到屋企呢又遠，咁你嗱硬係。睇住呢沓銀紙咧就變廢標，嗰個心呢就未免唔翳啲咁啫，麥太，財咁掉咗佢啦，仲有乜用啫？求其跌埋心水，咁就睺下另外一場，咁咪反攻咁至啱啊嘛。
咁啊係麥太就係冇力反攻，所以至唔捨得調佢。係咧麥太唔啱咁咧，點啊？嗱，你啊橫掂咁多現款啦，咁整住500蚊賭我，等我買埋下一場嗰隻馬，咁我咧死都心憤啦。咁啊冇所謂，500蚊啫咩？係500蚊夠未啊？嗱，拎嚟先啦，快啲咯噃，顧住走雞啊！係啊，夠嘅啦，夠就唔夠，不過我阿麥太我又唔慣拉人攞慣錢嘅，第一次拉人開角咧係500左右就好噶啦。阿麥太，如果贏咗我揾你俾翻你；如果輸咗咧，我聽日送去李府上哎呀，咪咁小氣啦，又唔係多錢，得噶啦。嗱，我埋你坐啦等你贏多啲啊，坤哥，好多謝你啊，麥太，慢慢行啦哎呀，等你贏多啲坤哥你確係有兩道喎。我望見你啲巴閉嘢真係厲害。喂，呢個麥太真係俾你坤到揼掂喎。原來你執啲廢鏢咁有用處㗎。而家我先明白。人哋都癲嘅，梗係啦。你而家明白咧，我啲計係使得啦啩？使得。唔通我係清道夫咩？走嚟馬場執垃圾咩？我梗有用意噶嘛。呢個麥太大把火不過如果咧你而家話窮咁，拉佢借住2蚊買米咧，都話幾難咁只有咧充闊佬凡係咁噶喎。窮人拉人借錢咧就實冇噶喎你要闊佬，唔闊都要充到闊咁夾硬話輸咗3-2千蚊咧，佢就鬼咁樂意嚟借俾你嘅佢仲慌死我唔夠添啊！世界上嘅嘢咧係咁嘅。咁啊難講啦，咁咪就係。所以世界咧你要明白下個情形至得嘅，神佬唔係我就點窮法呢？嗱，我都唔肯當咗呢套單調西。哎呀，你唔好睇輕佢啊！呢套單調西咧好大作用噶。你話如果冇埋呢套光棍皮咧，真係喐不得其正。咁啊冇錯，俗語都有話：大把戲一張氈，小把戲就一把扇，無氈無扇就神仙難辨。咁咪就係咧。所以我就揸住呢沓人哋唔中嘅馬標，嗰啲咁嘅生馬標掉晒落地，我執晒就係咁解咧。你又好在有呢套醒目嘅西裝，坤哥。喂，咁冇死啦，整到500銀。喂，整住50蚊到我，咁我就扣頭噶啦。一陣啦我又執到個大沓嗱，俾你先啦，夠未啊？夠啦，我都執到唔少啦。得啦，喂，等我專心睺下嗰啲目的物先。喂，整埋呢單啊，好收檔啦，坤哥。梗係啦，希望
整500到咁我就夠啦，係嘛？1-2個月皮咁咪算咯。嗱，有啦喂，行尾啲神佬你啲衣服唔夠照啊，失禮人啊，俾人睇見呢，我同你一拍都唔盞噶。喂，你行開，得，我行開。嗱，你發財得啦。哦，嘿，大少，大少，咩啊？今日得唔得閒啊？哎呀，得唔得點解咁耐至碰見你呢又？哦，阿軍哥啊，係咯，托賴，撈多少咁啦？你呢？唉，我唔好提咯。你淨係睇下我啲搭嘢，你啊明啦。跑完仲揸住喺手，咁就叻晒啲有限啦。哇，真唔真啊？咁交關咁大搭，咁你咪輸咗好多錢。唉，話多又得，話唔多呢，亦可400零蚊咁啦。在我嚟講就唔算多嘅，係嘛？嗱，淨係呢搭呢就3000零，呢度係400零，咁夾埋都有4000銀，咁我嚟講就唔算多，我輸成萬銀都試過。不過今日就帶得少，我帶咗5000銀嚟，咁現在呢只係剩翻呢張大牛，呢俾你睇下，係嘛？咁一隻牛咯，有乜用啊？咁想搏下一場嗰隻馬，下一場啫嘛，係咯，有9成9把握噶。不過本少，咁冇乜作志咁，我而家諗緊啫嘛。咁啊係啊，輸咁多，你話靠500蚊嚟翻身贏翻場呢，都唔夠本，你話嘛？除非係爆冷門啫。咁咪就係呢隻馬呢，佢又唔算冷門嗰度弊。咁我有把握贏，不過呢，我就冇把握話分幾多，所以咁至論盡啊嘛。哦，咁就真係難估佢分幾多噶，係嘛？喂，大少，一場老友，不如咁咧。喂，你整住500蚊過嚟，等我夾埋呢500蚊，咪有1000蚊咯，係嘛？咁我呢，就會搏翻場都好，係嘛？贏咗咯，請你宵夜食飯啦，直落跳舞啊，咁如果輸咗呢，聽朝送翻你哋鋪頭，咁都得啩？我費事去班啫，唔係話冇，咁冇問題啦。你嗱呢度500蚊，喂，不如咁啦嗱，300蚊就算借俾你，200蚊呢就當如呢拉我買。我聽你話得咁有把握啊，咁得唔得啊？得，一樣啫，橫掂都係街外錢係嘛，唔緊要，帶挈你揾啲啊，點話啫，係咪啊？哎呀，陣間你喺嗰度等我啦。好，嗱呢趟呢第一次合作一定勝利嘅。喂，坤哥唔該你掉咗一沓唔利是嘅飛啦，揸住你估真係有寶咩啊？表示即係你輸得錢多啲，係嘛？咁派啲咩？係啊，掉咗啦，係，真係要掉。麥太啊，麥太，呢就係呢個啦。係阿軍哥啊，佢話你你麥太做咩？我頭先機會呢位係機會整親你對襪，我已經道咗歉噶啦，阿師奶，你仲嚟找我晦氣？麥太，乜你識佢㗎？佢係我侄女嚟，點會唔識啊？又喂。你就話佢隨地執埋晒嗰啲人哋買嘅買唔到嗰啲馬嘅廢標一沓一沓咁初時咯就以為你發神經噃，後來呢，我同佢講起話你咁樣輸咗呢就唔捨得掉，覺得好笑咁佢然後講出嚟，喂阿軍哥，你顯然係鬼馬噃，揸埋沓咁嘅嘢唔係我點鬼馬呢？麥太，你唔好唔認啦，你仲唔鬼馬？你又分明靠咁嚟呃我姑姐嘅你根本你就冇買過馬，專執人哋掉咗嗰啲廢標，你就對人哋話輸咗咁多錢，乘機就喺度嚟靠借。喂，你精嘅你俾翻佢，唔係你因住你至好啊！你都知道麥太識得猛人多嘅咧，真係隨時可以鎖你噶。哎呀，阿麥太你唔好聽佢話，佢亂噏嘅啫。頭先我冇錯，係喺同佢嗌過3兩句。不過當時我唔知道係你嘅侄女啊嘛，咁我又估唔到佢會咁樣靠害我，咁樣冤枉我。哎呀，話到我咁衰，你仲牙搞你？坤哥，你原來咁啊！你呢就原形畢露啦。原來你咁嘅環境對我又係出啲籠，
哎呀，我仲笑你喎，唔捨得掉咗嗰沓廢錶。咁啊，呃完佢500蚊之外，原來你個衰仔咧又揸住佢嗰500蚊，又話想買1000銀碼，又呃我500蚊添。喂，你一齊俾翻嚟喎，我又唔借，我又唔答你買。原來呢位先生就上咗個當啊！你貴姓啊？我姓黃咯。嘿，你啱啱500蚊就過佢手，喂，我啊真係唔該你哋，啱啱趕到，唔係咧水咁凍你呢500蚊，喂，拎翻嚟唔係我黃大少一發火，我話你知，命都冇，喂，你要俾翻嚟咯喎，咁膽大，連我都想埋手，你俾翻嚟，喂，哎呀，大佬，我把你啦，嗱，呢500蚊俾翻你啦，莫仔，嗱，呢500蚊俾翻你啦，阿黃大少。不過咁喎，唔該你哋3位包容下，唔好對住啲朋友講喎，唔講啊假啦，我宜得啊賣告白嚟賣衰你添啊，扯啦，係攞翻嚟鹹人啦，呢位黃生再見啊，好，我都扯啦，哎呀，俾翻我就唔難為你，算你好彩話你知啦，唉，真係慘，神友啊，見財花水，你話死唔死？抵啦，呢啲咁嘅行為。大咗我就話唔好入噶啦，係唔啱噶嘛，哎呀，捱下窮，做下正人君子咁做嗰啲坤哥，入到嚟賭膽大啊，點得嘅呢又，行啦，唉。由鄧寄塵先生擔任播演嘅諧劇《賭大膽》，現在已經播放完畢。本台現在呢一節諧劇節目係由鄧寄塵先生擔任播演，今次嘅劇名係《嘥心機》。丁仔啊，咩啊，三姑，喂，你翻嚟啦？係啊，喂，我等咗你好耐咯噃，做咩啊？三姑，你等我，仲有等你咩嘢啊？呢，阿趙仔話咯，佢話等你帶錢翻嚟，然後就交租俾我，係咪啊？我趙仔話咩唔係啩？佢咁話咩啊？三姑，趙仔而家仲喺房啊。未死啊！我車得大炮嘅咩？哎呀，我真係怕你哋兩個都唔知點嘅。其實啊，你哋有啲要知足得噶，仲搞到欠租咁膽大。其實啊，
唔欠租都怕幾難揾人租俾你哋住。兩個男仔帶隻牛，兩個人住埋一間房，又冇家眷，仲搞到欠落租啲啊！三姑唔係話時時欠嘅，呢啲嘢啊，舊時冇欠噶嘛。不過呢2個月冇錢咁啊，冇法子嘅啫。老實講，你睇我丁某人身高6尺，嗱，體重107磅，去做咕喱都唔憂話唔擔翻嗰項錢嚟交你租噶啦，你放心啦吓。阿小姐啊，喂，嚟咩啊？你話冇租交俾佢咩？你兩個使乜扯貓尾啊？你又問佢，佢又問你，大家都得個吉字。三姑真係對唔住，實在我哋未有錢交。不過頭先阿丁仔未翻呢，咁我就推住嘅啫。我都明知道佢係冇噶咯。阿三姑，不過而家唔係欠得多啊，欠個月啫，咁唔使咁惡噶。猜你硬係，你係咪食米煮白飯噶？你咁嘅說話你都講得出嘅？你欠租都話欠個月唔係多喎。咁如果人人欠1個月，我相信呢個包租婆呢就怕要食西風噶啦。好啦，三姑咁啦，限我哋3日內清交，咁好啦啩？如果交唔出呢，你趕扯我哋咁啦，好唔好啊？唔好都要好噶，難對。哎呀，你硬係真係前世唔修，碰着你兩個衰神啦。我話你知啊，限3日添咋，第4日冇你就唔該你啦執埋晒啲行李扯人啦。哎呀，八嬸啊，八嬸開台未啊？開啦，等你啦。得啦，我嚟啦。哎呀，今日你估仲輸俾你咩？如果再輸呢，以後都唔鬼打。過嚟啦。得啦，嚟啦。你話如果呢，我唔怕坐監呢，我真係一拳我就打瓜呢個八婆噶啦。哇，小姐仍然都係算你好脾氣喎。撚之油咁同佢講，有乜法子啊？窮就要聲都低啲噶啦嘛。鬼叫我哋兩個都冇錢交租俾佢咩？係嘛？其實3日之內我哋又何嘗有法子的嘅？不過硬係拖住佢先，咁就等佢咪嘈生晒咁嘅啫。咁未必喎。小仔，喂，我醒起有件嘢啦，你度下。如果度得掂嘅呢，就有錢交租不得已，而且呢，以後嗰啲生活可以無憂添。真定假？日日咩路丁仔？走私漏稅做壞事嗰啲嘢我唔制噶。你亦都唔好人窮就唔好立亂搞。你份人就係唔捱得窮嗰度衰。唔係，你估我做埋晒啲犯法嘢咩咧？你坐低真行呢度聽我講啦。點嗱喂，你記唔記得嗰個闊佬王佢話請打手嚟做保鏢嗰件事記得你去過噶啦。仲話打低咗2個添。咁個闊佬認為你有資格做，咁肯出呢300蚊人工請你跟出跟入。咁後來佢太太話你生得兇神惡煞嘛，係嘛？咁佢太太唔中意你，所以就唔成事係嘛？咁講嚟做咩嘢得嘅？唔通而家佢太太又改算心腸，肯請你咩呀？唔係，我樣係衰，係生得醜怪啲。太太們呢係唔肯用我嘅，不過我而家打探到，佢仍然未請到人噃。咁我呢就諗到一條計仔，我唔得啫，係嘛？你會得啊嘛？阿丁仔，你又撚我啦！你咁威猛都唔得，咁我呢個孱弱書生點得啊？睇見我樣人哋就唔會請我做保鏢啦。得。仲得？嗱，我而家打探到呢，佢兩公婆日日晏晝呢都喺嗰間八角餐廳度食嘢嘅。咁點佢食嘢埋去黐餐？唔係。嗱，咁我呢聽日就同你
兩家宅弟咧唔相唔識，咁喺嗰間餐廳度咧就言語衝突，咁啊打起上嚟。嗱，你記得喎，你三兩下手勢咧你就打低我，咁啊我咧就宅弟唔夠你打，咁啊猛讚你，咁佢見你咁本事啊，你啊生得咁企理，咁佢一定要請你噶嘛，係嘛？咁啊請你啦，嗰陣時咪冇死咁啊？喂，你揸低唔夠我打就易啫噃，係嘛？知未必咧請我噶噃，丁仔，嘿，唔請啊至多啊蝕底俾你砌幾渠嘅啫，冇事噶啊嗱。不過請你咧咁有個條件喎，我同你點解？有咩條件？嗱，300蚊人工啦，譬如咁我分呢200啦，你啊佔100啦，點解？咁因為嗱，我同你啊大家還難朋友啊嘛，咁你有得撈啊嘛，有得食啊嘛，有得住啊嘛，係嘛？咁你使100蚊就夠啦，咁啊我200蚊，咁你話公唔公道啦？公道，咁都應該嘅，係咯，咁試下都好，希望成功咯。唉，就唔使俾個三姑追到仆街啦呀！當然啦，欠債就不是家財，係嘛？如果呢件事一搞成咧，你又可以遮住1個月人工先，咁就唔使俾個八婆攞命咁攞得招仔，係得，等我試下三姑乜又翻頭啊？猜咩翻頭啊？翻轉頭啊！我唔記得戴眼鏡去，咁容乜易走雞啊？喂！嗱，我話你聽下，你兩個衰仔啊，記住啊3日冇租交啊，你哋就執行李一個人啊，話得過就做得過先至好啊，知咯，三姑，冇錯，得啦，三姑，我哋牙齒當金使你定啦喂，小姐啊，你嗱，嗰台嗰個老坑嗱，拖住嗰個後生女人就係闊佬王兩公婆啦，你知道未啊？知啦。喂，咁我同你而家開手表演咯喎，得，嗱嚟咯喎，係。喂，細路，你而家死過未啊？咩啊？喂，你左手左腳，你想點啊？哇！喂，你係何方神聖啊？你咁戇你，我有我入嚟揾朋友，咁你又有你行，咁各行各路，乜算邊個咗邊個？你話啦，仲搞到賴人添，咩話？鬧你點啊又？打你都得㗎，唔止我鬧啊！不過我見你咁細粒，係嘛？打你好似話蝦你咁咋？哎呀，喂，我未試過俾人打過㗎喎，我而家又真係想試下喎。喂，你即管嚟咩話？係咪你？喂，先生啊，你兩位大佬唔好搞啦！哎呀，我哋呢度做生意嘅先生你嚟食嘢咧，我哋就好歡迎，係嘛？不過打交咧就唔該你哋兩家出門口對唔住咪嘈，老友，我啲火氣啦，一起我唔計地方嘅，我打咗佢先算。咩話？你打我係做咩？我限3下手勢。我砌低你嚟，兄弟借咪先？唔係我嗰啲拳風一整過嚟你就冧噶啦哎呀，喐手咋？喐我點啊？哎呀，好放馬過嚟，我踩！
喂，有人打交啊！外邊啊，外邊啊！打正你個肚腩，真係睇下啲厲害啊！起身啦，兄弟，唔起得噶。喂，起身再打過啊！哎呀，咁嘅手腳就搞到嬲我嚟打交，唉，真係好心啊你！唉，你以為你大隻就得噶啦？我當高大衰扮嘅咋？啊，喂，正嘅就快啲扯人，如果再唔扯又砌過啊！哇，喂兄弟，你睇佢口上都裂埋流血啊！睇你唔出咁細粒又咁好打喎！好，扯就扯啦，靚仔，第日見到你啦啊，因住就好啊！唉，你惡阿雲啦啊！唉，幾時都因住啊！你都唔知死啊！上山啊，拜個師啊，先至嚟拉我打你啊！先生啊，先生，呢位黃生請你過去坐坐嚇。邊位啊？嗱，嗰邊嗰個卡位啊，好。黃生，坐。有咩指教？等我梳梳個頭先嚇，失禮，正話打完交啊！我啊真係估唔到你會三兩下手勢咧嚇，就砌低嗰個姓丁嘅。本來嗰個姓丁嘅都好好打嘅噃。我舊時咧嚇，就曾經啊想請佢跟我嚟出入嘅，咁啊叫個兩個人嚟拉佢打，之但係都俾佢打低埋。咁我就認為佢好得好交關噶啦。咁點知今日呢親眼啊嚟睇見，俾你嚟砌低佢，真係了不起嘅英雄喎！你係失禮啊！所以我同我女人呢都好拜服你，係咧。你貴姓名啊？係啦，先生，你咁細粒，佢咁大隻，你真係出邊弄功夫咁能夠打低佢呢呀？呢位太太啊，係我太太，失禮。我係姓趙，就叫做德人。咁本來呢，我落山嗰陣，阿師傅呢，佢就交代過我嘅，佢話樣樣都要忍下，唔好立亂打交。咁啊，因為呢，我就係學內功嘅，所以呢，越有造就嘅人就越瘦削噶嘛。呢外表啊睇唔出嘅，我自己時時呢都慌住話重手啊，咁啊打親人係嘛。唉，不過頭先嗰個嘢太沙塵，太冇禮，咁所以我一時又硬係忍唔住嗰條氣啊，所以師傅教我都唔記得咗，咁啊砌低咗佢。乜你學內功嘅咩？係啊，我哋唔怪得，外面真係睇唔出你嘅，你咁好打。係你唔明噶啦，因為我唔怕失禮對你講，我6歲呢就起學嗰啲內功嘅，咁我今年齊頭已經30咯，足足學咗20幾年。咁我師傅呢就係阿紅蘇老祖喺天台山嗰度呢就住咗夜年島，咁佢兩隻手呢就有千斤之力嘅，一隻手指呢曾經呢打死過一隻大老虎，哇！咁所以呢佢時時擔心啊會自己打死人。咁頭先我亦係出力呢都出1/1000到咁嘅咋。喂，阿黃啊，咁嘅人才可以請得過啊，我都贊成用佢。你睇下講講。好，阿趙生咁你而家有咩工作做緊呢？又今日呢我就係有個朋友約我嚟呢度見面嘅，咁佢話介紹份工俾我做，點知嗰個嘢一拉佢打交啫，我就而家連朋友都唔見到啦。你望雲都唔見佢嚟。趙生，咁譬如我哋請你做保鏢，跟我丈夫出入，咁有食有住3萬蚊個月，咁你願唔願意去呢？又如果你願嘅，你就聽日呢可以上工噶啦。咁冇所謂嘅，咁嘅工呢，我當然呢就係升任到極。不過咁黃生，好啊，點呢？黃太太，我唔怕失禮對你講，我呢就欠落2個月租嘅，
咁除非你先俾1個月人工我咧咁我至攞得鋪蓋嚟上工嘅喎，咁得咁易啫，趙生冇所謂嘅，係咪啊？嗱，遲早亦都要俾你嘅。嗱，呢度300蚊，多謝。嗱，另外一個名片上邊咧就有地步噶啦，嗱咁你聽日嚟上工啦，但係你唔好遲過9點噃，因為佢要翻公司嘅，係咯，你最好8點鐘到咧，嚟我卸下，咁你就帶埋嗰啲鋪蓋咁揸埋我張名片咧，你見得到我啦，好好，唉，真係日日我哋都揾唔到一個合適嘅人，今日無意中喺呢間餐室度反為呢，仲揾到添，係咯，真係咧食龍蝦啦你好，唔好客氣啦，咁我扯啦黃生黃太太，好我聽朝早於8點鐘嚟你度上工好，去忙啦好，我走啦好。人哥嚟，做咩叫？家下又買雪條請我食呢個未婚妻真係唔話得，好在我有機會嚟呢度黃宅打工，如果唔係呢，我就冇機會識你噶啦。不過我哋大家呢就係姻緣前定嘅，嗱，我哋識咗半個月啫，咁就即係好似識咗3年一樣，我哋真係可謂呢一見鍾情我真係怕你嗰啲口甜舌滑呢，之夠呢婚都定咗呢，你仲使咩落嘴頭啫？人哥，至緊要係大家俾啲心機儲錢，咁1年後呢，我哋可以成立小家庭呢。係，我連煙仔都戒咗噶啦，係嘛叫？我心話過你知，有人揾你噃，一傾開咗我又唔記得。邊個揾我？你有個姓丁嘅朋友，佢話揾你嘅，嚟咗後門度丁仔揾我，係好在如果見到阿黃生就瓜得啦，好在見到你啫。點解啫，人哥？係咧，我慢慢至講我哋啫。而家佢喺後門啊。係。點解？老趙。喂，做咩你咁膽大走嚟揾我啊？揾我有咩事啊？揾你有咩事喎？喂，趙仔，你上咗工個幾月噶啦喎？係啊，咁唔使講梗有人工資噶，係嘛？咁我嚟攞我名下嗰200蚊，喂，就嚟咯。人哥，乜你爭你200蚊咩？喂，丁仔，你要原諒我得。點解？個幾月你都唔去揾嘢做得㗎？你須知道喎，長貧難顧，你永遠靠我咁點得㗎？嗱，而家我同呢度呢位工人阿嬌定咗婚，咁大家呢約定過話要儲錢結婚嘅，咁喂，我冇法子分俾你㗎咯喎。係，嗰啲人工俾晒我儲嘅，你有咩理由同佢攞啫？喂，咁硬顧你得咯喎，唔使顧我咯喎，小仔，乜你咁反骨㗎喂？當初講過㗎喎，嗱，我俾你打幾拳
啊，口唇都俾你砌裂埋，流咗成3、4兩血啊！喂，咁樣啊，闊佬王至會請你嘅啫喎，啊！而家請咗你，你又唔放水俾我啊？咁啊叫做點啊？喂，過橋抽板啊？係，我知道。仁哥呢，佢亦講晒嘅，我知啦。係我叫佢唔應該俾嘅，而且太太又知道呢件事，而家已經呢改轉咗，叫佢做管家啦。佢都唔需要做打手添，咁就唔應該分佢嘅人工嘅呢。嗱，你咁大隻，自己你唔去揾工打嚟分呢200幾蚊，何必咁衰的嘅？呵，啊，你個靚女你啊，關你咩事啊？而家喂，你嬌就你嘅事，你嗲你嘅事嚇。我丁某人呢，我唔中意女人嘅啊，你唔講得我服嘅，我不感興趣。我唔同你講，喂，小仔，點啊？喂，你想反骨都得啊，不過你就要問過我呢個拳頭先得。哼，嗰日喺八角酒家，你砌低我就係我自願俾你砌低嘅，大家夾計揾飯食嘅。之但係今日就唔同咯，出你嗰啲內功啊，老友。喂，佢立起衫袖啊！佢喂，丁仔，唔好咁啩，唉。阿嬌呢，佢勸我，佢話唔好咁樣嚟呃飯友。咁我啊，亦都知道錯啦。咁好在啊，阿黃太佢又原諒我。喂，唔啱咁啊！嗱，我同你留意，揾翻份工咁好嘛？唉，嗰啲後事啊，我唔理咁多，而家搞掂呢筆事先啊！一嚟呢，你就個月啊，俾翻200蚊我，講過噶嘛。一嚟呢，就打過嗱，睇住。我今日梗煎你皮拆你骨，嗱，咪話唔話，等你第世呢，先至有未婚妻。佢好打嘅咩？仁哥，失禮，唔好打啊！唔信問下你個未婚夫啊，你估佢真係打贏我啊？大約啊，夜個招仔啊，加埋呢就會救我一個回合啊！喂，喐手啦嘛，靚仔，砌我啦！仁哥，佢不屑同你打嘅。如果你係真係想打呢，好啊，我奉陪，我可以同你打。冇錯啦，阿丁仔，咩話？你同我打？丁仔，你打得贏我嗰位未婚妻，咁然後至有資格同我打。你睇下，你望下佢企樹嗰啲馬步嘅姿勢啊，唔係拋你噶。係啦，喂，行埋嚟，歡迎你喐手先，有本事。哇喂，咦，睇落係似模似樣咁喎，失禮，行家咁喎，好嘢添嘛。好話啦，老實講俾你知啊，我家父就係白頭道人，我家母就係紅眉道姑，我家兄就係掘尾龍，哇，我家姐啊就係十丈青，你話江湖上啊有邊個唔知道我哋啲名？哇，唔怪得啦，好啦，原來你係同門中人啊！哎呀，阿嬌姐，我認輸啦，我師傅呢就係白頭道人嘅徒弟，算我把你啦。好，趙仔，算你叻啊，揾到咁嘅未婚妻，算你知機。趙德仁啊，趙德仁，快啲嚟同佢寫埋封信先，趕住寄。嚟啦，阿黃生啊，喂，阿丁仔，俾10蚊你飲茶先吓，你俾啲心機揾嘢做啦啊！你唔好想分我份人工啦，而且長貧難過啊！冇錯啦，嗱，我都送蚊你，好行。好，係咁話啦吓，剛才一節由鄧寄塵先生擔任播演嘅諧劇《嘥心機》，現在經已完畢，下次同樣時間請再收聽啦。